有咩面子唔可以放低啊？嗰個始終係你個仔嚟㗎嘛，我就死都唔信你唔想同佢和好，聽佢親口嗌返你一聲阿爸。你聽唔到醫生點講咩？佢話呢個病好唔返。咪俾下你啦，咪真係俾下你，你自己諗下，你真係有呢個病，你俾唔俾你啲細路？你想唔想累佢？唔想噶嘛。總之你就當我多事都好啦嚇，佢而家嘅情況真係好差㗎。哦，即係而家就一句佢病咗啦，我就原諒佢啦。佢有冇做過一個老公同埋老豆應該做嘅嘢啊？佢有冇照顧我阿媽同埋我啊？哦，原來呢啲都唔重要㗎啦。而家老咗啦，病啦就大晒啦，係咪咁嘅意思啊？有時做父母唔一定每個決定都啱㗎。如果仔女體諒到嘅，咁咪最好啦。如果體諒唔到嘅，都唔使一世做仇人㗎嘛。嗰日佢就喺以前嗰啲兄弟嗰度聽到嗰班大佬話要開片，佢以前都係嗰啲人嚟㗎嘛，根本就係要啲細嘅出去祭旗。佢就係怕你一個勇字就會撲出去，所以咪死都要你留低咯。咁所以佢就揾人拉我，寧願睇住坐監。你哋又知唔知啊？我入到去每一日都俾人當沙包咁打，我到呢一刻都記得好清楚啊！佢係激進咗，但係你都知啦，嗰次真係有人俾人斬死咗㗎喎。再講啦，其實佢都係因為呢件事先碌落樓梯。咁多年，佢拐下拐下，俾人跛佬跛佬咁樣叫，其實都唔係好好受嘅啫。呢世人做得父子嘅，一係就緣分，一係就嚟攞債嘅。如果係債，其實佢都還咗好多㗎啦。有時睇住呢條村，我都會諗，人又好，事又好，每樣嘢都有個限期。趁住仲有少少時間，不如你問下自己，仲想唔想有返個老頭？